豐田收緊咗對 Sentry 嗰個控制嘅，即係佢覺得過去嗰兩代咧太多黑幫人士揸。我自己一路都覺得最遺憾一樣嘢就係，係我自己永遠冇辦法 feel 到自己揸車嘅感覺係點樣。我唔知錄唔錄到有響太聲嘅，有都要 cut 咗佢。咁有文化特性嘅一種 interior design 喺汽車上邊咧，除咗瑞典，我諗到嘅就係日本噶啦。上一次我哋試第二代嘅 Sentry 咧，估唔到反應好，咁啊要求我哋試埋第三代。嗱，而家有第三代，好難揾啊！呢部車唔係 V12啦，係變咗 V8 嘅 Hybrid。喂，石料啊！老闆講開得車未啊？我約咗三太去拍賣會啊！ Yes sir， 出發。阻大家先 ，Web Channel 嘅 YouTube 會員制正式推出啦。我哋知道好多觀眾愛錫我哋嘅，提供多條渠道俾大家支持我哋啊！咁至於成為會員有咩福利呢？可以睇翻 description box 啦。依家唔阻大家啦，繼續睇片。老實你知唔知咧？而家我揸得特別小心嘅。咁叫小心㗎啦。係，不過以你標準嚟講，算小心啦，應該係。而家我哋喺石澳道啊。石澳道我同你試車係試得多啫。你坐後座，我揸車好似真係從來都未試過。你揸一架3米幾長 wheelbase 嘅車喺石澳道度，更加要小心啦。其實你雞落又冇嘢喎，啲雙層巴士都係咁行㗎啦。當然咧，某幾個窄位你就特別小心啲啦。點解揾你坐後座咧？當然你係老闆啊嘛。係，咁你都係老闆嚟嘅。你咁謙虛嘅，大家都。頭先我就揸下車過嚟嘅，就嚟揾你嘅。咁我坐前邊又有啲覺得咁唔同嘅呢架 Sentry。我覺得後邊嗱個懸掛系統咧係比之前係 firm 咗嘅，但係總體嗰個穩定嘅感覺咧差唔多。呢個特別嘅地方咧就係個座位咧比上一代嗰架咧係高咗嘅。我唔知個背後嘅設計原因係咩嘢啦。有人話會唔會係 hybrid 啊？有個電喺度，當然唔係啦。個電喺個凳後邊嘅，咁所以咧我好相信佢係特登做高個座墊啦。係令到個老闆咧上落方便啲啊，膝頭哥唔使屈得咁緊要啊，同埋坐喺度咧個視野係開揚啲嘅。咁當然你呢個咁嘅設計，如果相對於你話我1.7米、1.8米、1.9米嗰啲西人點搞咧，可能問水啲嘅。但係以亞洲人嘅標準咧就 OK 啦，我1.7米幾啊，咁只要好舒服咁坐喺度，咁個耳屏有得調角度嘅。咁我而家都唔係調到最斜喎，但係我調到最直嘅後少少啦。係，咁我覺得 OK 啊。你講翻嗰個懸掛系統嘅感覺咧，個懸掛系統運動嘅速度係快咗，即係嗰啲懸掛嘅部件咧係輕快咗。頭先你都好似裝過喎，好似係全鋁合金嘅都係。係啊，而家呢一套多連杆嘅懸掛系統咧，全部都用鋁合金部件嚟嘅。咁所以個 unspun weight 係明顯係感覺輕咗好多。同埋而家因為個底盤大家都知嘅，即係佢係 LS600H 嗰個底盤嚟㗎嘛，咁所以前後懸掛咧，同舊嗰代係有少少唔同嘅。舊嗰代係4輪都係雙搖臂嚟㗎嘛。係啦。咁呢一代就前係雙搖臂啦，後就係multi-link 嚟嘅。呢一架車其實係 Tom's 嘅版本嚟嘅。其實主要改動就係啲 cosmetic 嘅嘢啦，黑色嘅鬼面罩啲好鬼型啦，個 link 啦。不過影響到行車嘅咧，主要就係個 link 啦。而家係大咗好多嘅，20寸 link 嚟。咁原裝係18寸嚟嘅。似乎豐田係都知道點做嘢喎。相對於舊嗰架咧，我哋有時有坐船嘅感覺啊。係啊，呢架咧就firm 翻啲啦，有啲似一架有性能嘅房車啦。係啊，譬如過呢啲彎咧，我記得2代咧，我哋係好舒服啊，好柔啊，即係嗰種咧啷下啷下嗰種感覺，又唔係話啷得好誇張嘅，但係就將啲嘢放柔得好緊要。咁呢架似乎係有啲大房車，有啲性能，有啲速度嗰種感覺咯。但係而家行緊山路咧，你會唔會頭暈咧？因為你特別敏感嘅，其實你對於嗰啲重心嘅轉變係特別 sensitive 嘅。所以我覺得佢呢個微微升翻高個座墊咧，係有幫助，因為我望嗰個視覺係開揚咗好多。係呢個令到我
冇咁容易頭暈啊。即係反而我坐喺前座，我覺得換咗大呔鈴係未必係一件好事。雖然好型，成件事好型嘅車，好酷嘅真係。但係作為一個 ride 嘅要求高嘅人咧，就未必係一件好好嘅事嘅。頭先我揸入嚟嘅時候咧，我覺得個車好靜嘅，除咗條呔。我唔知你喺後座聽唔聽到，因為呢條呔係啲偏高性能嘅呔嚟嘅，唔係一啲好靜音嘅呔嚟。你喺後座咧，個噪音咧覺得咧呔聲最緊要呔聲先。呔聲我係聽到嘅，但係咧高頻嘅過濾晒啦，基本上係。啊！你記唔記得我哋上次試 Sentry 咧2代咧都話係頭嗰個呔聲係多啲嘅？係啊，無論係操控嘅時候嗰個彈跳啊、聲音啊，你記唔記得我哋當時喺前面試完一輪之後，係啊，好似麻麻地咗咁啊。係。跟住一坐喺後邊嘅時候咧，覺得咁奇怪嘅，點可以設計到個車後邊舒服過前面咁多？係啊，好似兩個空間咁樣。我哋仲話冇理由嘅喎，坐後邊因為坐好近個轆噶嘛，正常嚟講應該係冇咁舒服。係啊，我哋講過咩啊？係啊，咁呢個就係佢嘅設計功力所在啦。咁呢一個咁樣嘅功力咧，亦都一路咧延伸落嚟呢架車，同樣係呢個手法亦都得到同樣嘅效果，係後邊舒服過前面。同埋咧，你頭先講到高座位嗰個問題咧，如果真係喺啲西方世界國家，即係啲人咁高大咧，其實就唔係幾啱坐。即係腳位當然佢冇問題咧，但係頭位真係唔啱坐。你就傳統房車即係 sedan 一路去到後來出咗 SUV， 其實你講嚟講去，只不過係將個車身升高、座位升高啫嘛。係嘛？咁你得到好多好處喎，但係對於一啲仍然係對傳統有執着嘅人咧，佢覺得哎呀個樣都唔同咗咯喎。我都係中意 sedan 啦，係嘛？我覺得而家呢個設計咧，佢係喺 sedan 呢個外形之下咧，係將一啲 SUV 大家認為係可取嘅元素放咗落去。當然啦，你個座墊就高咗，但係車頂又高唔到幾多，咁你個 headroom 咧就相對少咗。咁啊睇下咩地方嘅人咯。係。咁因此點解佢出咗 SUV？ 係啊，其實個意思都係咁樣，因為豐田以我所知係冇將呢一部房車版嘅 Sentry 賣去國外嘅，但係 SUV 就講到明會賣㗎啦，仲要係好着重，譬如中國嘅市場添，連豐田章男都自己去走去 sell 嘅。我相信好快好多地方都會發售呢個 Sentry 嘅 SUV， 咁希望香港都有啦，因為而家你想買一部好似呢一部咁嘅水貨咧，都唔係咁容易嘅。咁我聽一啲日本有汽車業嘅人講咧，豐田收緊咗對 Sentry 嗰個控制，即係佢覺得過去嗰兩代咧太多黑幫人士揸，太過霸氣啊個樣。係啊，咁就對 Sentry 呢個品牌就唔係太好啊。到呢一代第三代出嚟，佢就揸得好緊，咁就你要出口咧就比較麻煩少少。咁仲有就係你做嗰啲 record 喺廠嘅 record 咧，係記錄得好仔細，邊個係車主啊？你有冇轉過手啊？做過啲咩嘢？佢啲記錄得好仔細。咁所以呢部房車賣出去海外，就算係二手都唔係咁多。SUV 就更加係唔得添，暫時。因為有個朋友最近都有興趣買嘅，咁佢就見到啲 bid 場出現咗一部，咁就諗住 bid 啦，起碼都問下價先啦。香港嘅水貨車行咧有一間咧就話，哇，可能嚟到要400幾萬喎。咁我朋友話：咁你睇下有冇先啦，都係問下啫。結果第二日就覆咗，攞唔到啦，因為根本冇文件俾你啊。直頭唔俾文件你去做一啲 type approval。所以你話係咪真係有錢就買到咧？又開始唔係咯。不過 SUV 就係出口嘅，但係 SUV 就用緊另外一套 platform 㗎啦，另外一套 powertrain 嘅，就唔係而家用緊嘅 V8 Hybrid 5000cc。同埋呢一部嘅 Sentry 房車係冇 plug-in hybrid 嘅咯，SUV 係有 plug-in hybrid 嘅。嗱，而家呢段平順啲啊，你覺得點樣？都有啲坑渠蓋㗎。嗱，佢用咗20寸鈴之後咧，路面嘅起伏係反映到出嚟嘅。粗糙度都反映到出嚟嘅。係。問題就係嗰啲刺耳嗰啲高頻嗰啲咧，嗰啲聲音全部係過濾晒。我覺得如果有啲人係真係好中意傳統 Sentry 嘅感覺咧，咁啊買翻原本個 size 啦。係啦，就用翻18寸。係啦，但係如果你嫌嗰隻係真係太過舒服到好似隻船咁樣咧，呢個20寸鈴，我覺得係唔會令到你係唔舒服嘅，可以接受。但係可以換條冇咁 performance 嘅軚，舒適少少嘅軚。
可能個胎噪就會再少翻啲啦，個吸震亦都會好翻啲啦。咁通常你講到咁，我要試㗎啦，試後座㗎啦。咁你做司機咧？我自己一路都覺得最遺憾一樣嘢就係、係我自己永遠冇辦法 feel 到自己揸車嘅感覺係點樣。係，你一世都唔會 feel 到。嗱，個坐墊高度升高咧，就只限於後邊個老細位啫。司機位咧就係同一般嘅 sedan 一樣嘅，都係略為矮啲嘅。呢一個咁樣嘅微微升高嘅坐墊，你感覺點啊？文，你講得啱喎，嗰種搖晃當然唔係好似上一代嗰種咁柔和嘅，係剛硬少少嘅。咁但係唔係唔舒服嘅喎。唯一我覺得係條胎又闊咗啦，又扁咗啦，咪好似你所講路面嗰啲粗糙感。你知香港路面真係好粗糙嘅，係啊，咁真係會經過條胎傳入嚟咯。我可以幻想到，如果真係用翻原廠嘅18寸鈴個胎套厚身翻啲，咁我諗真係好 Century 嘅感覺。因為套避震就係 Century 嘅感覺嚟嘅喎，好似我哋上次試2代嗰陣時所講一樣㗎。呢一架車都係冇得校嘅氣膽，唯獨可以校就係升翻高個車底咯，可能俾你過某啲比較高嘅路噃。咁係咁多啦。冇咩 sport 啊，諸如此類，乜都冇嘅。但係佢行起上嚟嗰種太極式，好似將你嘅身體變咗太極球咁猜下，係好得意嘅。係啊，佢車尾係舒服過車頭喎。係咯，覺得車頭可能因為重啊，佢需要用翻啲大啲嘅力量去同佢對抗啦。係，所以得到出嚟咧，你會有一個比較明顯啲嘅跳動感覺，但係車尾咧就完全冇啊。喂，但係咧，我覺得呢一代嘅 Century 咧，好似係獎賞呢個駕駛者多啲嘅喎。係啊係啊，上次我哋試上一代 Century 嘅時候咧，我哋話揸起上嚟嘅感覺係非常之似嗰啲英式嘅老闆車啊，即係個司機咧一定要咧雙手咧捉住個軚盤啊，你稍為咧分神咧架車就會啷㗎啦。咁呢一架咧俾咗啲寬容度嘅司機啦，即係話咧你略為放鬆堂軚，等架車自己個頭腦個角度去工作啦，佢可以回到軚嘅，亦都俾到豐富嘅軚感俾你嘅。即係話老細如果中意起上嚟嘅話，你出去兜2個圈，你都唔會覺得係好沉悶㗎。呢架車齋上都有得樂趣㗎。呢一代我就喺石澳度，我係敢揸快啲嘅喎。一來佢呢一副計咧個反應係再敏捷啲嘅，比舊款個 V12。舊款 V12梗係好甜美啦，好厚啦啲扭力。咁但係你講嗰個 instant 嘅 response 呢一個係醒啲嘅，我覺得。咁當然啦，呢一部係一部5公升 V8 再加 hybrid 嘅系統嚟㗎嘛，都冇乜人用㗎咯喎，係嘛？係啊，其實 FR 嘅豐田 hybrid 本來就唔多嘅。如果係 V8 5公升咧，咁就淨係得翻佢用㗎啦。因為呢一部當年係 LS600H 嗰個系統嚟嘅 ，Lexus 已經再冇用呢一台 powertrain 啦。係啊，而家佢哋最 top 嘅都係 V6 hybrid 咯，就係500H 嚟㗎啦，所以冇600H 㗎啦。仲有一個特別嘅地方咧，就係我哋對於嗰啲橫置引擎嘅豐田 hybrid 咧，大家都好熟悉啦，我都講過好多次。但係呢一部咧係縱置引擎 FR 為基礎嘅 hybrid 咧，係有少少唔同嘅。咁我哋都知道啦，豐田嗰個 hybrid 咧，佢有一個叫做 eCVT 㗎嘛。係啊。咁就用2個摩打再加一個行星齒，就做到無段變速嘅效果啦。咁但係呢一部咧，縱置引擎 FR 為基礎嘅 hybrid 咧，佢就係喺個 hybrid 系統裏邊咧，佢都有個波箱仔嘅喎。咁佢就唔係好多段數嘅啫，就俾2級你。咁咧多咗2級之後咧，即係話嗰個 eCVT 佢需要做嘢嗰個 range 咧冇咁多啦，因為有人幫咗手啦嘛。係啊，亦都可以話咧，佢將嗰個總嘅變速嗰個範圍咪拉闊咗咯。即係話嗰個 engine 咧，當我上咗高速嘅時候咧，佢就可以用一個好低嘅轉速去做嘢啦。咁啊啱晒呢個 V8 啦 ，V8 夠晒力噶嘛，唔使咁多轉速啦。所以咧，佢雖然話 V8 5.0咁多人驚係嘛，但係配合呢個 hybrid 系統咧，廠方嘅數字係可以做到每1升係行12.4個 km。哦，都相當好喎。咁相當好啦，因為佢唔單止係個重量啊，而且仲係 FR 咧，佢俾到你嗰個操控性啦，俾到你嗰個動態嘅感覺啦，竟然仲係有咁樣嘅油耗咧，
係一個相當唔錯嘅系統嚟嘅。我好中意佢保留翻 Century 某啲 craftsmanship 啊，即係都唔係話要好多咩氣氛燈啊，諸如此類啊。佢都有 mon， 我知道後邊有 mon 嘅啦，已經較座位啊，較乘客位變咗做一個摺凳啊，咁我啲都係用 touch screen 去做㗎啦，就冇係上一代咁全部都係實體掣咁開心嘅。咁但係你成個氣氛呢啲 lace 嘅窗花，好日式啊！好日式，我好中意嘅。仲有呢個天花板嗰啲壓紋，又係好日本布嗰種感覺啊！即係喺啲細位嗰度去玩到好有自己嘅傳統啊！咁有文化特性嘅一種 interior design 喺汽車上邊咧，除咗瑞典，我諗到嘅就係日本㗎啦。即係德國佢有自己一套 language 啦，但係你又唔係好 identical 嘅。中國啲更加唔好講啦，而家仲喺摸索階段啦，啊好多花神都可以玩。但係日本去到最豪華就係呢種。你好似住好靚、好高級嘅榻榻米酒店嗰種感覺，包括啲被啊，雖然望落去有啲似賓利嗰啲，但係你再細心啲摸下，有啲溫暖嘅感覺，唔係咁疏離。但係佢又唔係好追求極度奢華，咁啊好清雅得嚟咧，又好高級、好有品味嗰種啦。日本人都係咁啦。係。啲木咧其實唔會好似即係好似賓利嗰種咧，有好多種嘅花紋啊，有好多種嘅木材嘅選擇啊。佢就係覺得呢啲就係日本文化最欣賞嘅，好清淡，好似飲龍井咁啊。係啦，清清淡淡。清淡優雅。而家佢係皮凳啦，你會唔會中意佢嘅絨凳多啲咧？我比較庸俗啦，老實講，我中意皮凳。我記得上次我哋試完2代嘅時候咧，佢話我有擁凳版喎，你要借 Century 做咩唔開聲？我老友，我鬼知你有 Century咩？你知啲車收埋晒。呢一部咧以 FR 為主體嘅豐田 Hybrid 揸上嚟相當之有玩味嘅。咁我哋又即管喺一個合適嘅空間裏邊發揮下，究竟佢係咪除咗舒適優雅之外咧，都仲可以有啲玩味嘅咧？喂，嗱，首先呢種力你又唔係第2代可以有噶啦，肯定唔係同一回事嚟嘅。我直頭連後座都聽到你踩油嘅時嘅引擎咆哮聲嘅。V8嘅聲咧就同 V12係唔同嘅。V12咧就太斯文優雅啦 ，V8咧就會有啲拳拳到肉嘅感覺嘅。Tom's 改嘅 cosmetic 係冇喐過嗰個 powertrain 嘅，係死喉嗰度有改過少少，所以數值上係一模一樣嘅。到 total output 係431匹左右啦。果然呢架車係可以令阿龍 Sir 揸快少少嘅。我唔知錄唔錄到有響胎聲，有都要 cut 咗佢。其實你預咗個 body roll 係有嘅，咁但係唔係嗰種緊張式嘅 body roll 嚟嘅。我又唔係揸得好快啦，仲有啲 roll 嘅 body roll 係唔緊要，即係你個 roll 嘅同時咧，你唔見到嗰個 grip 係有大幅度嘅下降。即係個 suspension 做嘢做得好好啦，即係個轆永遠都係 keep 住同地下好好嘅 contact。哇！有推背感啊，真係。呢個咧就係佢中置引擎嘅 Hybrid 中間裏邊個波箱仔幫到你嘅。如果橫置引擎嗰隻咧，後邊咧就用個電摩打去幫你咧，係冇呢一種咁樣嘅推背感嘅。好，咁阿龍咁就請你啦。聽到請你做司機。咁我做司機就係，喂，今日我唔係同阿三太去拍賣會咩？好啦，今日好難得呢位朋友就借呢一部 Century 第3代俾我哋試啦。咁我知道，好想試埋 SUV 啊嘛，真係未試到啊，大佬。去日本可能揾到嘅。係啦，可能去日本。可能去日本咯，仲要同豐田講喎。哇！咁呢個工作咁艱巨，不如等我做啦。好啊，我難得可以收埋。記得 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 啦，仲有 Facebook IG 啦。comment like and share 啊，仲有好多朋友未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㗎。雖然成日睇，撳埋個掣啦，唔好孤寒啦。多謝晒，拜拜。